喂，你好啊，請問係咪10086啊？係㗎，先生，請問有乜嘢可以幫到你？啱先咧，我上緊班打緊螺絲太嘈，你打電話俾我，我冇聽清楚你講乜嘢，係送咩餐俾我話？係中餐仲係晚餐啊？先生，我講嗰個係兒童套餐，係唔可以食㗎。哦，唔可以食得㗎，咁唔食得講我唔要咯喎。咁你哋今個月又話有活動嘢送10隻豬嘅，係咪真㗎？係㗎，先生，可以免費送10個豬。哇咁好啊！係黑土豬仲係農家豬啊？你誤會啦，先生，我講嗰個豬唔係你講嗰啲豬啊，係流浪10個豬哦。流浪豬啊？咁即係野生豬噶咯？野生豬我唔要喎。先生，你誤會啦，唔係你所講嗰啲豬啊。咁唔係我所講嗰啲豬，咁係咩豬啊？係流浪10個豬。我知道係流浪豬咁咪野生豬咯。野生動物唔好送咯，犯法噶。先生，我講嘅流量，流係流水嘅流，量係重量嘅量。我當然知道你講個豬係流浪豬啦，又唔使同我暗示流浪豬就係野生豬喎。都係嗰句啦，送野生動物犯法噶，你明唔明嘅啫？先生你好，我明。請問你今日食咗早餐未啊？早餐啊，上班前已經食過啦。咁你今日上班嘅時，請問你有冇淋到雨啊？淋咗少少咁啦。咁多謝你關心話。唔使，你可能個腦入咗水啊！快啲放翻啲水出嚟啦！